我個膝頭哥咧就大約痛咗6、7年度啦。咁譬如行兩行咧就會好痛嘅，隻腳咔咔聲嘅。我做完呢個療程，連止痛藥我都唔需要再食啦，可以去街行好耐都得。喺呢個行成日街都可以。我叫 Shirley。我做療程之前咧，我係起身踎低都好辛苦嘅，痛嗰陣時咧上落樓梯就好痛嘅，好酸痛，好冤到你咧係唔想行嘅。譬如好似我約咗啲朋友去街啦，咁譬如行兩行咧就會好痛嘅，隻腳咔咔聲嘅，咁啊變咗行兩行我就要坐。其實好多嘅日常生活都有影響到咯。有陣時講下，我自己都會喊咗出嚟。我想要自己身體好，隻腳好。咁我做完療程之後咧，我就可以踎得好低啦。好活動自如啦。開頭做嗰陣時自己好驚啦，咁做下嗰陣時咧就好舒服嘅，做落去啲治療師都好好，同埋嗰個顧問都好好，佢哋都好親切，每次做完佢都好關心我你個痛症而家好冇啲啊？咁而家已經係唔痛啦，同埋隻腳咧唔會有喇喇聲，我隻腳都可以排得好高好高嘅 ，very good。多謝 N 機能再生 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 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